個煲先啦。3位嘅話咧就建議就斤半，斤半我哋呢啊個招牌就羊腩，做法都一樣嘅，但係羊腩就係羊排嗰個位會好食啲，羊靴咧就羊蹄嗰個位佢就會爽口啲嘅。青菜好送生菜㗎啦。之前咧食過嗰間古董貓嗰間嘢咧，就北京嘅羊肉煲，咁食咗好多都喂大洲有冇搞錯啊！嗱喺廣州你梗係食翻啲廣州嘅本土嘅羊腩煲啊、羊肉煲啊咁樣，於是乎咧就嚟翻呢間啦，係清心。真係好中意呢度呢種露天嘅氛圍。今日嘅氣温係30度，全場短袖，80%上座率。清心呢間嘢係嚟過嘅，之前呢間嘢咧就開半年，歇半年。上次食過都幾回味下嘅，今次咁又隔咗咁耐啦，過嚟睇下有冇變過啦咁。呢個咧就大概就係呢邊嘅價錢到啦。咁老細就話：我哋3年冇升過價㗎，我哋已經。閒話休題，正式開始今日呢一餐屬於廣州嘅邊爐。哇！北京嗰邊咧食好多羊肉煲咧，好多規矩咁樣，俾人話到個咩咁，搞錯啊！你識唔識㗎？我講到明㗎啦，我廣府佬嚟㗎，我講北京嘅飲食傳統，我講到嘅咋，同埋我真係講得唔係咁啱㗎。咁但係如果翻到嚟呢邊嘅説話，唔好意思，呢度就真係我主場啦。所以今餐飯我講咩都係啱嘅，唔俾駁嘅，因為都幾廿年嘅呢啲嘢食咗。好啦，廣州食羊肉煲嘅規矩係咩咧？一定要用呢種炭爐。有咩好咧？講法有好多，話咩明火又對身體好啊，又咩火力夠啲啊，呢啲都係吹水嘅啫。我覺得真正嘅好處係咩咧？就係暖啲，你對住個爐頭咁樣，一定係舒服啲嘅，暖住隻腳啊、膝頭哥呢啲位。咁之餘咧，呢一樣嘢就一定決定咗咧，佢一定會係露天嘅，因為你室內咁二氧化碳中毒都似。嗰次我唔知喺邊度食過一次嗰啲炭爐嘅雞煲，佢就室內嘅，喺西華樓嗰間。但係個老細咧，起碼仲有4台抽風機喺度喪抽風，話如果食下全場人瞓低咗咁恐怖㗎嘛，係咪先？啱，但係更加好嘅咧就係呢一種啦。你嗰種飲食嘅習慣決定咗，你一定要露天先有滋味，所以變咗呢啲就好啦。喺個天棚度好正，呢啲真係我好。所以點解我哋會連續即係點解我會再嚟一次拍呢一間嘅原因就係呢度啦。因為你呢種露天嘅食説話你食嘅嘢，呢種先叫做廣州食羊肉煲嘅氛圍，呢個都係我哋廣府佬嘅規矩。聽懂掌聲。咁仲有一樣嘢都係我哋嘅規矩咧，一定要用到腐乳嚟作為調味嘅。腐乳中溶佢，俾少少湯汁開稀，再撈一撈佢。呢個係我見過我啲叔父輩佢哋好經常嘅一個食法。你淨係望住佢都想食啦，唔係講笑。皮、肥肉、瘦肉，再係瘦肉，再係肥肉，再有五花腩一樣，點會唔好食啊？各位，煙韌軟糯，而且皮永遠會帶少少嗰啲嗰啲叫咩啊？肥肉嘅位咧，令到佢好鬼香，唔係講笑。好多北方嘅朋友咧，食好多嘢咧都會濃味一啲咁樣啦，相比起廣州。但係偏偏喺羊肉呢個調翻轉喎，你諗下，北京人食嘅會用一個清水煲喺度，相對嘅清水煲喺度烚飲醬食，但係我哋廣府佬咧就要咁樣等啲醬汁啊，尤其個汁琥珀色嘅醬汁，好重嘅調味，再嚟食佢。我真係好中意食羊肉，點都有少少羊鬆味，佢羊肉嚟㗎嘛，特別食到肥嗰啲位，佢點都有少少羊味。但係真係唔會學似我喺北京同爐火鍋食啲羊肉咁重口嘅嗰種嘅羊味喺當中，佢更加之多嘅其實咧係呢個湯汁嘅味道啦，嗰啲各種嘅料嘅味道啦，之餘再加埋點解一定係腐乳咧？腐乳嗰種特殊嘅發酵香氣咧喺呢個當中發揮得淋漓盡致，好吸引到你嘅食一咬落，係啦，就係嗰種啦，發酵緊有少少。嗰種好羊嘅味道出到嚟，咬到去入邊之後，先至係肉入邊分泌出嚟嘅嗰啲嘅羊味啦嚇，你哋講嘅臊味啦，有人講嘅臊味啦，我係覺得冇問題嘅喎。咁你話究竟係北京嘅銅爐羊肉好食咧，定係廣州嘅呢啲炭爐火好食咧？
我講俾你聽邊個答我得罪人咧？係咪先？你估我傻嘅咩？我梗係唔會講啦。我真係我講嘅係去到唔同嘅地方，你食唔同嘅羊啊！嚟到廣州嘅説話，點都要試一試呢一種炭爐邊爐嘅方式，因為呢一種嘅風味好似真係出咗廣府之外，好多地方都冇。去到今時今日，我就大膽講句啦，出咗啲老城區都唔知有冇嘅。Hello， 你好，你好。都要影張相。好啊，你裝咗我好耐你。我哋嗰班 friend 咧有兩個係一路都跟隨，眼鏡嗰個同埋隔離嗰個一路跟隨住你㗎。即係你去香港，佢就會睇住你啲嘢，去揾邊一間。轉頭先我過去打個招呼，我發嗰張。係你好，哇！你好，你好，你好，你好。我哋喺 YouTube 上面睇好多㗎啦。Thank you。廣州人對炭爐嚟講係點解會咁？因為你話因為個炭。因為而家基本上都係嗰啲邊爐，係咯。呢個會係比較少，但係咧，即係味道嚟講，我覺得可以咯。炭爐同電爐或者其他嘅説話，你覺得味道有冇影響？譬如咧，嗱，如果係呢啲嘅話咧，你唔覺得有社團味咩？灣仔人係我大晒。啱先一路講緊30幾個打邊爐係一件好離譜嘅事情，但係好多人同我一齊做呢件事情，有幾多人同我一齊做咧？係全場，樣樣都係而家基本上係，嗰度吉咗一圍，9成半啦吧，都號稱叫做。所以廣州人食呢啲嘢唔係為咗天氣凍天氣熱嘅，係想食恨食。呢餐飯食咗302蚊嘅記憶所及，應該同上年差唔多啦。抵食嘅係佢真係半年先至開半年做半年，咁呢啲啊真係係㗎啦！天氣熱我開都冇人嚟食啊，係咪先？而且一度時落雨絲濕，無謂啊天台係咪先？啱先一路食飯一路三個人喺度傾緊一樣嘢，喂可以露天嘅炭火嘅呢啲咁樣嘅嘅邊爐，究竟廣州仲有冇咧？滿足呢兩個條件，記憶所及。好似得翻佢。最後我想用我喺啱先喺樓上聽到隔離台一位阿叔講嘅一句説話嚟做今期節目嘅結尾，就係話阿叔係帶咗個外地嘅朋友過嚟食飯，佢同嗰個外地嘅朋友話：哎呀，這個啊，是我們廣州這邊啊最地道的吃火鍋的方式啦。最後睇你記住，姚大秋帶晒全世界嘅人。在羊城多風中，細微色向你出眾，流連於街巷之中，吃盡最廣州的。